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個頻道，我係 Lawrence 王子。咁啱啱過呢個星期六啦，咁我哋雖然就話睇第二場啦，我哋係提供兩隻啦，咁次選呢個聖多多呢就贏咗啦，隻熱門。咁但係呢嗰隻就真係估都估唔到啦，快樂老窩居然會係褪到去尾二尾三位咁樣樣，然之後呢入直路啊抄外邊咁樣上。翻嚟啊，輸俾而家第三位一個馬位，咁真係諗唔到，咁冇辦法。有時賽前就係咁樣嘅，即係有時嗰啲嘢呢，你唔知佢嗰場馬佢個冷熱啊咁。如果大家都覺得我去 tip 嘅馬呢，即係第一二場咁樣出嚟都係準嘅話呢，其實我哋喺裏邊嗰啲馬呢就會更加準嘅。咁嗱，其實我喺呢一度呢就。喺嗰日嘅賽事啦，第一場正咧，我哋其實咧喺二三選咧就係有 win 啊，有第二啊咁樣嘅。咁而呢一隻嘅係冠寶區啦，其實我哋就係貼中咗嘅呢一隻冠寶區。咁其實冠寶區應該係我倒轉咗添啊，寫錯咗添啊，應該係嗰隻一號係 win 啊，嗰隻三號咧先係第二啊。隻 Win 都有埋嘅，呢一隻嘅係29倍。我成日都同大家講，我哋係有好多嘅係冷馬嘅。咁變咗嚟講呢，其實你就算熱門都唔緊要，好似阿潘頓呢隻熱到位置得11蚊，得2倍。咁第一搭咗我哋嗰隻呢個連人位呢，就去到346蚊，位置 Q 134蚊。同大家成日都講就話有好多你哋爭嘅馬就係喺我嗰度呢有啊。咁所以咧嗰個問題咧就係話大家咧一定要真係，如果你話去買一張報紙去攞呢啲，你未必有呢啲嘅情況，馬保亦都冇呢啲咁冷啊嘅提供啊咁樣咯。咁即係話唔係成日都會有咧，但係我哋成日都會有嘅。咁即係話好似嗱，除咗嗰場之外啦，跟住其實落嚟嘅第三場。我哋嘅行頭嘅馬係咩啊？係隻5號啊，99圍攻，一隻冷馬，一隻又係一隻冷馬喺度。咁我哋就係正正有呢啲嘅冷門啦。呢隻99圍攻都15倍㗎，咁佢但係佢搭1.7倍，又係潘頓嘅馬，137.5位置 Q 55.5個半，係嘛？即係你有好多時你就係需要呢一啲嘅馬啊嘛。咁而我哋就算入會嘅時間係250蚊，你除翻開佢都係一本馬保咁上下嘅價錢，但係你就有呢一啲馬，仲唔係話一場，仲係要好多場可能都會有嗰個情況。咁嗱，除咗呢個之外，我哋唔止嘅嗰日，我哋連嗰條冷 Q 我哋都中埋去嘅，就係呢隻係三光飛輪啦，搭呢隻管之友。你睇翻呢度啦，三光飛輪其實我哋就係首選。呢隻馬贏埋添，264蚊 win， 59個半位置，嗰隻管之友都33個半。咁有啲人話喂，點樣揀到啊？嗱，呢個就係我哋正彩表嗰個威力。嗱，我哋喺最後分叉呢度咧，粉紅色嗰邊左手邊啦，個分叉度其實係最高分就正係呢隻4號咧，嗰隻嘅係三光飛輪，即係佢已經係跑翻佢以前咧嗰個嘅係水準出嚟，因為我哋睇到上一仗。咁而呢隻馬咧，亦都因為上一仗其實都係一個臨地嚟㗎。我哋其實咧喺呢一度都我哋有兩邊寫啦。我哋其實最左邊出擊已經睇到，我特登喺呢邊咧整多個出擊咧，等大家易睇啲，即係喺最臨場嘅時間睇埋個賠率啊咁樣。咁最好嘅馬攞到最高嘅分，又係落雨好，又落埋雨俾大家啦。咁呢隻馬仲俾你200幾蚊，梗係要做膽啦。拖嘅腳。其實大家你睇翻我哋呢個表 short 咗咧，其實個檔位呢度咧，你睇翻左手邊1、2、3、4、5泥色嘅，其實就係最好嘅檔位。我點樣拖翻啊？就係我哋嘅彩表嘅分數啦。嗱，我哋嘅彩表除咗22分之外，就到18分。咁18分咧就係呢一隻咧係風起雲湧，跟住落去咧，本來有17分噶嘛，幸運同行噶嘛，但係幸運同行喺外檔喎，就唔使拖佢啦。就拖翻內檔嘅馬啦，內檔仲有邊隻啊？就係嘅管之友同埋隻雙贏啦，所以我哋正就係拖翻呢3隻啦。咁條 Q 就已經中係1469蚊，
個位置 Q 咧就317蚊，係講到明俾大家聽㗎。呢個唔係話淨係VIP 有，係大家都有嘅。喺我個彩標裏邊就有話俾大家聽嘅，所以大家唔需要咧就話，呢啲未必我中到嘅，唔係㗎。喺我哋群裏邊好多嘅會員，佢哋都可以中到嘅，就係呢個咁樣啦。嗱，同埋記得我都同大家講過，喺呢度再講一次，喺群裏邊我亦都同大家講過。咁記得入我個群，臨場你唔係買過關，記得用嘅冷膽拖翻佢轉頭，因為我啲冷馬好多時都喺度，因為我哋係透過咧有16個誘因同埋馬房出擊嘅手法，我有10幾個馬房嘅出擊手法，咁然之後咧先至會測到呢啲嘅冷馬出嚟，唔係又亂咁貼嘅。咁所以你臨場揸翻呢隻去拖嘅時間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冷門去拖嘅，佢有2個結果出嚟，一個就係冷搭熱都好分。一個就係冷搭冷就更好分，可能位置 Q 都過1000蚊，所以我哋一定係要冷膽。如果你熱嘅話，佢拖出嚟只有熱冷同埋熱熱。咁你如果熱嘅時間冇意思啦，嘥晒啲子彈。如果佢走唔出嚟，你咪仲加激氣。所以我哋一定係冷膽。但係如果你係過關就唔同，過關咧就算熱門拖一隻冷門或者係拖翻隻熱門，佢都仲有力喺度。但係如果你單場嘅話，冇用㗎。所以一定係用冷膽。咁嗱，好似呢一個咁樣，我哋記得就買翻少少啦。個咁冷嘅位置10蚊，sorry 100蚊，咁啊590幾蚊，咁即係贏400幾500蚊㗎啦。咁你60蚊呢個連贏位置 Q 拖落去1700幾，咁你已經淨贏1700㗎啦。即係你2個加埋都2000幾蚊，所以唔使話好多其他茄哩夸啦嘢嘅。最緊要就係話我哋有冷馬。好啦。咁亦都當然啦，我哋有會員都會中啦，有啲係中 WinPay 啦，有啲就會跟我就照中啦，翻嗰個嘅係連贏位置 Q 啊咁樣啦。咁好啦，言歸正傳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係揀頭位頭勢，我就揀第一場嘅。其實我喺第一場同第二場揀嘅，因為一般我都係2場去揀嘅。咁但係咧就因為呢幾日有雨啊，咁有雨嘅話咧喺第二場就好多新馬咧出啊，咁啊變咗我唔知佢個爛地性能，咁就變咗好似個未知數更多，咁就不如就第一場啦。其實第一場好亂嘅，一陣間我都會講俾大家聽嘅。咁我揀邊隻馬咧？我就揀上市魅力。咁點解揀呢隻馬咧？其實大家你會睇翻，其實佢好鬥志嘅。第一季冇表現啦，第二季成熟嘅時間啦，咁啊喺蘇偉賢馬房啦，咁啊又跑第二、第二、第三、第二、第二咁樣，係咁搏。咁啊，直至去到今季啦，真真正正俾潘頓咧，先至係可以贏到。咁但係佢贏完之後咧，繼續又跑第二嘅喎。咁後期咧嗱，中間嗰段咧，就算俾阿黃志雲跑第二、第三啦，即係佢跑完第二又搏第三。其實佢近咗咧，嗰個狀態翻嚟咧，佢就會搏嘅。咁最近係咪狀態差咗咧？係嘅。咁但係最近一次咧，喺前一次咧，其實個狀態翻咗嚟嘅，輸個零馬位。其實我哋用咩測到佢咧？就係我哋呢一個嘅係馬會嗰個賽馬筆記。咁馬會賽馬筆記咧，之前都俾大家睇過啦。最上就係今季啦，跟住就上季啦，再落就係前季啦咁樣。咁其實大家會睇到呢隻馬大概係49分左右啦。呢個係即係係5班頂嘅實力嘅啫，佢唔係好高嘅啫。咁但係你見到咦有冇啲54影咁樣樣嘅？係啦，呢隻馬明顯咧就係跑爛地嗰陣時咧，佢受影響嘛，嗰個場地。佢跑出嚟個分數特別高，係唔止一次喎。今季亦都試過一次54影喎，即係最初嘅時間啊，俾潘頓騎嗰陣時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呢隻馬爛地好嘅。咁好啦，你見到咧好多爛地咧，佢嘅賽績都喺度嘅。咁係直至到上一次咧係爛地嘅喎，點解輸貴咗嘅？其實就係因為個步速快，嗰場馬有幾隻馬咧都係因為步速快死咗。第二場一出嘅時間咧就喺翻晒度，有啲贏，有啲跑入第2啊、第3啊咁樣嘅。咁一陣間我哋都會睇翻嘅。咁我只不過就係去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上市魅力咧一有狀態咧，佢就中意去死砌爛砌嘅。好啦，咁嗱我哋就睇翻上一次佢點樣輸法。其實你睇翻呢度係2200米嘅呢個快活谷。
喺頭兩段嗰度14.32秒、22.96秒嗰場馬係個地淋淋地嘅喎，落過雨嘅喎。24.03秒，所以末段後邊你見到佢嗱慢㗎啦，26.2幾啊，25.48啊，25.27，其實後邊嗰橛咧就慢，前邊嗰幾段啊，即係頭嗰三段啊係好快嘅。咁有咩快咧？嗱，首先就係隻裕達寶區喺前面放啦，1111咁啊，褪到最包尾，而家未出，跟住就係上市未嚟啦，佢係受害者，係跟住第3位嘅。咁啊〜田泰安香港精神平時都唔會跟到咁前啦，佢係死隊裏邊啊！一陣間我播俾大家睇，佢就隊落嚟，就結果跑翻嚟第5，佢又係爛地好嘅喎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黃金風速夠犀利啊！平時佢呢啲位都因為咁樣入直路，佢擠一擠，佢冧尾都死。咁啊，稍為好啲咧，就即係步速，即係話嗰個暴風雷。咁但係暴風雷其實喺前段都有跟前咗少少嘅。咁佢緊到跑到第2咧，已經係算相當好啦。咁嗱，其實喺呢場之後，暴風雷跑過第2、第3，跟住黃金風速再出喺沙田就贏馬啦，即係個步速一慢翻啲，佢就贏馬啦。咁啊，跟住香港精神其實咧都喺嗰一場咧，佢因喺後邊咧，佢咁樣衝上嚟嘅時間咧，佢都攞翻個第3喎，即係話佢跑翻真正咧，佢嗰個即係話。真正個步速啊，唔係亂咁隊佢。你一陣睇翻佢香港精神係咁亂咁隊嗰場馬，我諗住田泰安上一場都唔會即係話俾翻佢騎嘅。咁點不知佢都俾翻佢騎，咁我已經話上場佢有機會啊，我係貼次選嘅。咁結果呢隻馬都跑翻嚟跑過第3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翻咧嗰場馬，其實一陣間咧點樣跑法嗱，你睇翻呢度準備。藍色就上市未嚟嘅個箭嘴，唔快喎，紫色心外邊嗰筆紅色咧就係香港精神。前面快嘅馬就係呢隻黃金風速啦。咁啊，中間位置黃金風速放出嚟，拖翻住先。中間上市未嚟已經咬住啦。咁啊，綠色衫走埋上去第2位就裕達寶區。點解裕達寶區就係咁扯快㗎啦？香港精神跟到好前啊，第5位綠色衫嗰匹啦。香港精神你睇而家第5位輸俾頭馬個零兩個馬位啫喎。後邊嗰5匹馬同寶寶啊白衫啦，尾4內欄紅一直間3啊碧海藍天啊，後邊3匹馬皮具大師灰馬內欄尾二咧就獵景追飛啊，暫時殿後係豐盛多彩嚟㗎。好啦，第一次轉馬入直路啦，接近就係因為有隻裕達寶區，佢又係咁繼續扯啊。位置裕達寶區走咗上去啊，咁啊隻跟啊。金風速啦，第3位係上市未嚟都跟急啦。中間有暴風雷內欄綠色衫紅眼罩咧，咁啊仲有香港精神。香港精神又驚死蝕底嗰場，又跟前啲又跟啊，但係個步速快㗎嘛。後邊5匹馬同寶寶碧海藍天啊，暴風雷都喺第5位。係皮具大師啊，後邊2匹馬分別係獵景追飛同埋豐盛多彩嚟嘅。好啦，接近對面直路頭呢個1000米嘅住啦，前面咧都仲係呢隻裕達寶區係順住走啦。黃金風速就唔敢俾佢咬甩，就放甩，咁佢就咬實佢。咁啊扯得快啦，呢3段快好多。第3啊，上市魅力啊第4位，第5位嘅馬埋邊係喜悅一生。香港精神都上到第3位。紫色衫都捉得好實㗎，外邊有馬走上去啦，紅帽嗰匹係同寶寶，跟住佢走有皮具大師，內欄尾4咧仲有碧海藍天，後邊3匹馬不假惡。好啦，夠啦，即係放到呢度，大家都會睇到嗰步速係拉得好快嘅。呢啲咁好嘅爛地馬，香港精神啊，上市魅力就係因為咁樣扯快咗咧，就死咗。咁既然黃金風速再出已經贏啦，香港精神亦都跑到過第3啦。咁今次嘅話咧，個機會就變咗上市魅力咧，你都可以。即係知道佢有幾大嗰個機會啦。咁當然呢場馬咧係會亂啲嘅，一陣間我哋都會睇翻嘅。咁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彩表啦。咁一陣間我哋會講呢一個嘅。我哋首先睇埋嗰個步速大概會點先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馬會一個速勢表啦。咁佢預計今場咧都係中等偏慢。咁事實咧快馬唔係好多嘅啫，應該咧就大概有貝貝龍啦、上市魅力啦。咁跟住咧就碧海藍天啊，後邊呢個係武林至尊啦。我用紅筆 highlight 咗我哋嗰4隻啦。咁皮具大師喺外邊啦。咁但係要記得就係話呢場馬好大機會，即係話可能會落雨嘅。咁你落雨就變咗跟前咗呢幾隻就着數啦。咁但係冇咗，即係我哋而家睇翻呢度，如果佢假設係真係冇咗上次嗰隻裕達寶區咁樣嘅馬喺度放嘅話咧，就變咗慢步速。
會係上市魅力同埋貝貝龍着數咗啦。咁跟住香港精神又好勁，即係皮具大師又好勁。咁我哋呢4隻咧就會好啲啦。咁當然嗱，頭先講啦，跑馬跑步跑對手噶嘛。咁我哋睇翻個對手嗱，其實呢場馬係恐怖嘅。你睇我哋嘅彩表就知。嗱，首先睇左手邊先啦，出擊你見到。我哋有寫可啦、雨啦，其實就係話咧，嗰場馬咧，因為預計佢落雨啦，咁我哋做埋啲爛地馬，其實有好多爛地馬嘅，咁但係特別好爛地咧就係皮具大師、上市魅力同埋香港精神，我哋正正就要呢3隻。咁跟住咧，貝貝龍咧，其實亦都係無偉傑咧，呢隻馬係即係啱啱開始成熟。咁當然實力暫時未高到咁緊要嘅，咁就希望咧就進步啲。咁但係而家已經26分，佢再輸啊，勁話搞唔掂啊，隻馬就會退役㗎啦要。咁所以咧佢一定去砌咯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埋佢。咁啊順序咧就22、7、3。咁但係我哋睇翻最後分差度係好多人驚，好多人驚係咩咧？你睇翻嘅係泥色、黃色同埋橙色嘅馬，即係喺最後分叉呢一度呢一欄幾多隻馬？2、4、6、8隻馬，仲有啲係11分嗰啲嘅係凱旋7福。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好勻循嘅場馬。最主要我哋今場馬係買佢咩咧？就係買佢步速。買一個中慢步速，如同我哋想像一樣嘅話，我哋走出嚟嘅機會就會好高啦。咁加埋咧就係爛地呢2樣，咁所以我哋就要揀呢幾隻。如果咧佢冇落雨啊剩嘅話咧，佢就會再勻循啲㗎。大家喺呢一場咧就唔好話買得太大啦，但係就可以細注咁樣買下呢4隻馬咁樣啦。咁大致咧就係咁上下啦。咁當然啦。到最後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收費表，我哋有 VIP 咧，有月費啦。咁頭先講咧，我哋嘅 tips 全部都有嘅，只不過佢哋最大分別就係話咧 VIP 咧就會多少少嚇。如果係250嗰啲嘅話咧，佢就會有 Q 位置 Q 啦，嗰個2穿3。咁我哋正喺應該前次就已經係過唔到條正 Q， 即係個正 Q 如果過咗嘅話，應該有2萬幾3萬蚊差唔多，好似係2萬蚊到啦，應該係2萬蚊到啦。咁但係就只係過咗位置 Q 同埋呢一個 Q， 咁但係乘出嚟嘅話都成1500蚊嘅。咁即係話咧我哋會有呢個提供啦。咁但係 VIP 更加啦。佢會有6環彩啦，即係呢度啦，有6環彩啦，有我哋5穿31啦，同埋位置 Q 位置咧，即係提供啦。當然就有頭先嗰條Q 位置 Q 當然有啦。咁5穿31就好緊要嘅，5穿31頭先即係之前應該可能你如果跟得開我都俾過大家睇嗰條飛㗎啦，都萬幾蚊啊定咩嘢係過3關啫。如果你係過5關嘅話咧，係真係可以咧使唔使做我唔知，但係我哋係可能真係會大住過關啦，即係我哋如果過4關已經可能大住過關啦咁樣啦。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咁亦都咧如果你話我近季尾喎，咁其實近季尾嘅話，我哋有外國馬，我哋一樣會照貼㗎。不過就係要喺暑假之後。而家嘅話咧，我最多貼就俾大家玩下咁樣。咁但係如果我唔想買外國馬，我淨係想買埋呢幾日嘅咁都可以㗎。你可以買啦，每場買50蚊一場係有得，或者我有2場嘅100蚊啊又得。咁視乎翻你個人嘅取向咁樣啦。咁就到最後，大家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就撳全部咧，就唔會錯過我每一段嘅影片啦。亦都上次都同大家講過，就算你唔訂閱，你都記得係俾翻個 like。咁變咗下一次你再睇片嘅時候咧，佢會俾翻一啲片，我啲片出嘅話，你都有機會俾到你。如果唔係，可能你一 miss 咗嘅話咧，可能你就揾唔翻我嗰個嘅頻道啊咁樣啦。咁希望大家人多啲，拜拜。